朋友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個 channel， 我係 Irene Game Player。今日我就會玩 Bloons TD Battles， 我哋玩呢個 Battle Arenas。咁我哋就賭住5蚊先。一嚟見到條贏嘅 percent 係48嘅，呢個場對我有少少不利，我選擇 skip。跟住我就揀船啦，忍者、法師、抽，太廢呢個。OK， 咁我哋首先加咗隻船。如果呢個升到最高呢喺呢邊呢，就可以拉一個波或者係一架飛船，真係好屈機。升咩先？唔好咁快地多住。儲錢。送波。呢度呢就會升，每個 round 就會多啲錢。升。差唔多。跟住加一個忍者係。我個血扣咗1滴，我因為150 149。咁我升呢個忍者先啦，聰明啊，擺釘，真聰明。整爆佢哋，真係好聰明嘅啫，聰明，真係聰明。擺啲釘喺個位嘅，第一次見嘅，咁勁嘅，咁弱智都得嘅。呢個黃波收尾。咁喐晒你唔死。加隻法師先。得啦，OK啦。預備，儲啲錢先啦。唔死嘅？點死啊？搞錯，唔死，我要搞掂你，搞掂你，死 ！What discontent 咁得意嘅，玩到中途有 discontent。
快啲啦，翻返嚟啦！佢咪真係走嘛？係咪？好錯啫！最憎，但係唔好開 head 啊 ！discontent 之後開 head， 好多都係咁樣。4500，哇！咁樣可以搞掂佢。整一波，唔得咧？唔得，係唔得嘅，行動失敗。咁我哋搞乜咧？加啲乜嘢好咧？冇冇價咯。我儲呢個，儲呢個。呢個咧升到咧呢個2700啊！玩我2750嗰陣時咧就可以打低一隻小飛鼠。玩我？玩我？玩我？呢個咧，如果佢一陣出小飛船就可以一嘢搞掂。呢個佢可以頭先講咗可以拉一架飛船或者一個波，但係要儲錢先。但係為保安全起見，真係升咗法師先。嗰度咁多鐵波啊！鐵波！死！哦 yes 搞掂，跟住就可以升呢個。呢個又唔係好勁嘅啫，不過都俾你睇下啦。好廢啊！呢個啦，喺度揈下咁。但係咧，你升得勁啲咧就會好勁㗎。升呢個1400記住。如果嗰個都係廢啲嘅，升1300冇咩用。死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死唔去，我要搞掂佢。係咪好似仲有得升呢個3000蚊？我要搞掂你。飛船啊！飛船！我一嘢搞掂你就可以。我啲飛船啊，命運在我手中。呀，搞掂！飛船 ，Happy birthday to you。唔死，死啊！分身 3D 得咩？死啊！同我死，又嚟！佢究竟想點？又 discontent， 今次唔會真係走 game。翻埋位啦，繼續玩啦！咁開心嘅成對盤，竟然玩到走 game。走 game 咧，如果佢係走 game，你就會蝕咗錢。死！耶！走 game 冇用噶啦。係嘛？咁我哋玩呢個有錢版，我唔玩住，繼續到5蚊雞先。抽咩咧 ？Battle Park。我揀呢個忍者。加唔加成分咧 ？skip。呢個忍者都係要食。
再跟法師抽，再抽，又係呢條嘢，做咩？走嘅，咁我哋玩一次，走嘅咁多 ，lucky 得滯苦咯，快啲啦，望下，快啲，入過去先，冇人敢同我玩，快啲同我玩 ，no， 有呢個 Great Bird 317，又係呢個 Battle with， 點解要忍者法師？唔係，佢可能咧會 skip 到咩？我唔知嘅。OK 咧，呢個係喺轉角位整嗰啲。咁首先整咗個喺個花隔離嘅忍者，花隔離嘅忍者。佢做咩啊？啲嘢太貴啊！我第一次見人一開始會整呢啲自動波手槍，因為咧佢用呢個指標指住佢，我要去呢度，我要打呢個，好煩嘅，所以我好少做。跟住我哋就要搞掂。我咪用呢隻喺中間咧，呢個位咧出嘅咧，即係人哋 TK 你，暫時佢都冇 TK 我嘅跡象，但我就有。你見到呢度狂落喎，係咪佢開始啦？我唔驚你。我哋要升呢個，頭先都見到行啲 high 㗎呢個。我哋整架船先啦。今次就未必睇到我用嗰個船咧升到最高咧咁嘅厲害，就可以拉一架非常之靚或者幫啲。我哋加呢個釘先，打你送卜卜先啦，繼續擺釘，跟我黃波最快嘅黃波，靠你啦，黃波，OK 冇錢，搞掂你，生日快樂啊！死期到了，你的死期到了，咁都唔死，我哋死，OK 啦，喂，冇用嘅，佢仲未死，佢仲有29血，但你的死期將到，佢會放鐵波，所以我整定個法師先，一個火焰。頂帽咧，如果冇咗咧，就打唔到隱形咯。即係呢個叫做 Camo 嘅東東。呢個就係 Green， 呢個就係肥心人骨。咁我而家咧心人骨咧就好蝕錢嘅，送啲嘢俾你睇。
2架嘢搞唔掂。我遲早都要搞掂嘢，未夠錢，咩都未夠錢。呢個夠，呢個好屈機嘅呢個。如果咧你咁開技咧，呢個升環先得。Oops， 玩下嘢呢個咧就可以將佢嗰個嘢，嗰啲呢啲鋸齒分散，去射爆啲波。呢個作用就係咁啦。升咗個電先，為保安全起見。咁我哋要整啲嘢搞掂佢先。整乜咧？飛船。諗到啦已經。飛船搞掂啦。2架探查咧，我唔信你死得到。探查啊嘛，我同你先嘅。本來都唔想咁快搞掂佢，咁但係咧就如果唔咁快搞掂佢，我哋會輸嘅。令飛船真係令得好緊。做咩？喂，明明入咗咯喎，佢開黑啊！請留意，唔係入咗啦咩？點解會咁嘅？黑卡，你班黑卡，死！你啲黑卡咧就係如果波入咧就唔會扣血嘅，但係如果係飛船啊，如果係飛船咧咁就會扣血嘅。冇死！咦 hack 嘅，我 report 你 hack 得好緊要 report yes。我唔係再玩啦，你都係 hack 嘅，我點會同啲 hack 嘅再玩呢？有問題。我明知你係 hack 㗎啦。咁我哋睇下有冇嘢可以升到咧？呢個5000蚊冇可能啊！呢個唔好升廢，呢個都係廢嘅。呢個忍者你見我哋升到爆晒，呢個仲未升，呢個太廢啦！呢隻 monkey 咩 Slimber monkey， 呢個我哋都 boomerang 唔識讀，唔知乜嘢，都係 upgrade 晒死咧，法師都係啦。呢個船仲有呢啲咧，呢個 OK 嘅，呢個幾好，因為佢有時咧可以整到啲飛船，跟住呢個就太廢啦，呢個真係減慢，不過冇用。呢個雪精靈更廢中嘅更廢，沒有最廢，只有更廢。呢個就係冰雪廢啫。呢個太廢啦，呢個飛機，呢個更加廢。呢個咧喺度射，就係可以瞄準一個位啫喎。以後都唔可以再揀一個位㗎啦。呢個banana farm，照日咧應該係香蕉呢個農莊係啦。呢個 super monkey 咧喺有錢版，即係你或者你玩到好勁，即係80幾或者係50幾 round 嗰陣時先用得着嘅。但係我哋都唔會升啦，好少會玩到咁勁。呢個 monkey village， 呢個叫做猴子嘅城市啊，太廢啦！
我哋之前唔覺意咧，好搞笑喎，幾得意喎，跟住咪升咗咯，用翻嚟太快。呢個又係自動個希超啊！一開始咧我哋就會用，但係好煩啊，要指嚟指去就係，如果你加咗幾個呢啲，咁你就要冇得唔同方向校，淨係可以用你個指標嚟指住佢，即係如果你有3個都係同一個方向，就係可以分開成唔同位。呢個 Harry Pot 就係即係話 Harry Pot 即係嗰個直升機啦，波機嘅呢個，佢有得血啦，俾血你，如果你升25,000嗰個就有血，同埋14,000嗰個就係攻擊人。攻擊人要1個血咧就可以多啲啦，血呢啲飛機。呢個 Monkey Engineer 工程師，馬騮工程師，我哋都 upgrade 晒㗎啦。呢個吸塵機都 upgrade 晒咗，呢個叫做水手號，因為呢個 ship 啦，因為都係船嘅，都 upgrade 晒。呢個 Balloons 我哋淨係要咗呢個裂痕啫，最屈嘅咧係呢個要成100個金牌。睇下先，我哋儲爆晒呢個，睇下有咩睇先。News Battle News Boss Arena 呢個新嘅係呢個 Dread Bloom Cave Next， 即係距離仲有幾多個 minutes？ 應該係呢個係呢個，仲有28分鐘33秒先可以有。Card of the Week 有新卡，呢個係1400蚊嘅呢個算係炮台啦。仲有下邊嗰個粉紅色嘅波波。News to Battle 個新嗰啲，即係呢個係新嗰啲，即係好有1、2 Boost TD Battle 1、2咁好新嗰啲。Play with friends， 我哋有冇 friend 㗎？好似冇喎。咁呢個係好似有課金嘅。咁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下集再見，拜拜。